好急啊！喂 ，ladies first 啊！哎呀！哇！有隱形人係黐線 ，Happy 剪頭髮你。靚位都會變鼻噶嘛？你黐線都唔係靚女。我冇變鼻啊，放心，我冇睇啊嘛。嚇！有問題啊嘛，我急啊，唔得啊，喂，嚟啦，嚟啦，喂！搞掂啦。 空爺到你啦，多谢你啊！我要屙咗就赖咗喺度啦。一个咧就屙唔到，一个咧就屙唔停。你都喺度，唔知做咗去埋啦。我唔使去啊，不过最近冇乜胃口，又轻咗咯。齐晒，你哋三个嘅病征好似一个病。如果你成日便秘、体重下降或者大便有血，以为自己有痔疮嘅话，你要小心啦，可能系大肠癌嘅先兆。 最好问自己嘅医生，检查清楚50岁以上人士更加要小心。今集请嚟肠胃及肝脏科专科医生姚志谦，同大家讲下香港第二位嘅癌症杀手——大肠癌。呢个病每年平均有5000几宗新增个案，而且有年轻化嘅趋势，好多个案都话俾大家知，大肠癌系可以根治嘅，最紧要系早啲知，早啲医。 大腸癌咧，基本上有三類嘅症狀。第一就係啲腸胃嘅症狀啦，例如吐瀉啊、便秘啊，或者係肚痛啊，甚至乎大便有血啦，呢啲腸胃嘅症狀。第二類嘅症狀咧就係全身嘅症狀，即係話咧會令到人消瘦啦，甚至乎疲倦啊，好攰啦。咁第三類症狀咧就好少可嘅，咁咧我哋叫做咧副腫瘤症候群。 腫瘤呢，有陣時咧，會令到咧個免疫系統咧就攻打自己咧嗰啲嘅神經啊、肌肉啊，咁所以咧有啲人嘅腫瘤最初頭咧都未有腸胃症狀之前咧，就出現咗啲肌肉萎縮啊、行得唔穩啊，甚至乎神經可以影響埋視覺啊、睇嘢會唔正常啊咁樣，呢類嘅症狀咧叫做副腫瘤症候群，腸癌就可以有呢幾類嘅症狀。但係啲咩成因導致有大腸癌？ 大腸癌其實好多成因嘅，不過咧，一個最重要嘅因素咧，就係大腸癌由一啲嘅腸嘅息肉係變成嘅。我哋發現咧，八成嘅大腸癌咧都係由呢啲息肉係變到嘅。仲有一類少接觸一啲嘅，就係炎症性嘅腸病咧。如果佢哋患咗10年8年嘅話咧，患大腸癌嘅風險都係會高。要檢查。 無論有冇腸息肉好，有冇大腸癌嘅殼，應該要做照翻個大腸來窺鏡。呢個就有個內視鏡啦，咁啊個病人瞓着咗，咁一個透射嘅影像就擺晒喺個電視機嚇，咁啊一路睇住嚇，有息肉有腸瘤嘅，咁攞做即我哋都可以咯。但係咧好多人都好驚照腸鏡嘅，要我爸爸為例啦，我早排先至逼佢去照咗腸鏡，佢話驚照腸鏡究竟會唔會好安全咧？其實個安全性而家係有幾高啊？係照腸鏡咧，唔係完全冇風險嘅，最擔心個風險咧就係咧。 如果個腸有息肉嘅時候攞走息肉，當然會流血啦。一般嚟講，流血都係好輕度嘅啫，亦都可以止到血嘅。咁但係真係流血得緊要，甚至乎另外一個風險就係驚住照嘅時候整穿咗條腸，個風險整體上面都係0.01% 嘅啫，所以基本上都好安全嘅檢查嚟嘅。而家有啲咩新嘅科技去幫助治療大腸鏡㗎？原來咧照大腸咧，尤其是啲息肉咧，都原來有20%嘅漏診嘅可以。 咁而家新啲嘅技術咧，就係叫做咧 AI 腸內視鏡，將 AI 結合內視鏡，大大減低咗息肉嗰個即係漏診啦。究竟 AI 人工智能可以點樣幫到醫生做大腸鏡檢查呢？ 平時我哋醫生係點樣做大腸鏡？首先醫生嘅手咧就會控制呢個鏡頭上下左右咁樣啦，就進入呢個大腸嘅內壁啦。咁而見到有咩息肉啊，或者一啲癌症嗰啲咧，我哋亦都會透過呢個螢幕睇到問題所在啦。你亦都可以想像到咧，喺肉眼檢查嘅過程之中咧，啲轉彎位啦，或者一啲扁啊、細嘅息肉咧，係有機會睇漏咗嘅。咁正正因為呢個問題所在咧，咁我哋亦都會研發用呢個 AI 輔助嘅大腸鏡嘅檢查啦。原理咧係收集成千成萬以上嘅內窺鏡影像。
然後再經過一些專家的判斷、鑑定之後，透過一個深度學習的形式，就訓練到一個電腦模型出來。完成了之後，就會再將它接駁回即時做的大腸鏡入面。你也看到個鏡頭在有問題的地方，它會即時用一些綠色的框框框住，就希望提示醫生咧，係呢個係一個有問題嘅地方。咁醫生見到有問題嘅情況之下咧，再行埋去做一啲進一步深入啲嘅檢查。會唔會其實佢會睇錯咗嗰個可能唔係一個息肉咧？我哋就係要透過用一啲大數據嘅形式嚟訓練佢更加準確咁樣。咁當然啦，大腸鏡始終係有一個醫生操作啦。咁所以最終嘅主導權咧，其實都係交翻俾醫生。咁用 AI 去輔助呢個大腸內窺鏡檢查啦，對病人嚟講有啲咩好處咧？病人嚟講咧，一個準確嘅大腸鏡檢查咧，可以減低早期癌症嘅遺留率啦，亦都可能將來有望減低佢哋需要複照嘅頻率嘅。當然呢個仲需要一啲長期嘅數據去支持呢個講法啦。咁對於醫生嚟講咧，如果各樣原因睇唔到嘅情況之下，而電腦幫我哋提示翻，咁我哋都可以再準確啲去檢查。大腸癌同飲食習慣息息相關，紅肉加工食物會唔會係大腸癌嘅成因？會㗎，有研究顯示咧，食得多加工製肉啦，或者紅肉咧，都會增加大腸癌或者大腸息肉嘅風險嘅。咁呢啲都係流行病學做嘅統計數字嚟嘅。你話真正嘅原因咧，估計可能係嗰啲加工製品咧有好多化合物啦，癌症啊都係講緊細胞基因嘅變異啊嘛，嗰啲化合物容易令到細胞變異都係一個可能嘅原因嚟嘅。好中意食甜品㗎，會唔會都增加咗患大腸癌嘅風險㗎？最近有啲研究咧都有啲懷疑，有啲增加風險嘅。因為糖分一方面其實會令到人肥啦，肥胖本身已經是大腸癌或者大腸息肉的風險了。另外大腸息肉或者大腸癌細胞可以直接吸取腸腔裏面的糖分，咁去增加佢生長的速度，所以有了息肉或者有了腸癌會惡化的風險都有機會增加嘅。咁所以我哋嘅飲食最好都少糖少加工製肉，咁就健康啲啦。